點解破壁肉咁爆？佢就有個信息，佢有個 message，而佢係感染到人，所以咪破地獄一個文藝片啦。你唔係嗰啲幾多億嘅有大場面啊，咩飛機大炮爆炸咁，但係佢咪做到呢樣嘢咯。我舊年係入咗好多戲院睇戲嘅，我諗係我呢幾年最多入戲院睇戲嘅，因為其實我自己覺得反而有啲而家有啲細型嘅製作啦，反而係做到楊英偉講嗰隻。佢係有信息嘅，而佢係感染到你嘅，即係好似我上一次同阿 P 仔都有講，啱啱睇完一個戲，港產片愛我今天怎麼說？咁咧就係阿鐘雪瑩攞咗金馬影后嗰個戲，佢係講一啲佢講聾人啊，即係令到我哋認識聾人，原來佢都有佢嗰個尊嚴，有，係啊。即係佢原來有啲嘢我哋都唔識㗎，即係原來我咪喺個戲度 get 到啲嘢咯。原來好10零年前原來係唔俾你打手語嘅，係要你學口語喎。打手語嘅話係唔被接受嘅，原來。咁但係個聾人就係我好 proud of 我自己係聾人，係我聽唔到，我係個好 proud of 我自己啲手語。係咁呢啲咪反而呢啲咁嘅小型製作，其實係即係近年都好多啊，有爸爸啦，有咩即係有好多有 message 嘅戲啊，其實係反而冇以前咁商業化。係啊，其實係我覺得係有時係可能絕處逢生嘅，即係會有一啲香港港產片會有啲新嘅嘢出嚟咯。係啊。